意粉咧，都會食到嗰啲好濃嗰啲蝦嘅味道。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好係咩？好係咩？所以一定要有汁嘅。如果冇汁嘅話咧，我就嗰餐飯就冇胃口㗎啦。咁咧呢一個好好喎，即係咧係啱啱，但係食落去你話真唔知咪入晒落嗰啲嘢嗰度咧。一餐完美嘅法國湯呢個要有錢喎，呢個有冇為我哋準備咧？唔單止話你準備咗，我仲用嗰個高圖靚女高圖幫你準備個好好食嘅甜品添，搞你。呢期嘅你老徒仔阿思思出咗嚟。唔該你。你幫我嚟睇。係啦，喺面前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香芒拿破崙啦。啊，我食㗎啊！呢邊所謂拿破崙咧，通常佢都係整定擺咗個櫥櫃嘅。咁但係我哋呢個咧，我哋係出咁我呢個去到時候咧，呢個。咁多謝你介紹下先。你做咩啊，Kobe？你揸快步做咩啊？哎呀，你啊！邊？真係講唔出咁好，拿破崙好重要㗎嘛，你嗰個鬆化、嗰脆口嗰個感覺。連埋嗰個芒果香芒嘅醬咧，落埋一齊。咦，佢冇咁 happy 嘅，你食落去。呢個醬唔准鬧㗎。金調製㗎。係啊，自己整㗎。我哋要試埋啲小寶啊！師傅話係佢哋親手整嘅。你覺得幾好緊密，好即係好甜嘅。不一啲雪糕又香。係啊。呀，可唔可以接翻啲快步啊？係我幫緊我去教學嘅過程。今日熱蒸淋大師，你點都收到最靚嘅料㗎啦，一定係最哎呀，咁而家心態自己就得。嘅影響就係仲要根本係要你將你嗰個內心感覺藉住呢個相片要表達出嚟，令到睇翻嘅人係同你有同一嘅感受，咁你就成功。爸爸。做咗阿藝術老師嘅 model。